care nursing 呢個議題咧，我覺得喺一個文明進步社會裏邊咧，確實係非常之重要嘅。例如好似澳門啦，咁如果就我個人嚟講啦，我覺得都係好重要。點解咧？因為我屋企咧係有一個103歲嘅爸爸，同埋有一位咧係94歲嘅媽媽，咁佢哋都係喺屋企裏邊咧生活㗎，咁所以咧通過家庭嘅照顧咧，我覺得能夠多啲嘅家庭都能夠享受到咧家居嘅護理係有標準嘅，呢個係對子女啦，同埋咧佢哋嘅家庭咧係一個好大嘅福音嚟嘅。咁而作為護理學院嘅院長咧，我自己覺得學校學院嚟講咧，唔係淨係單純嘅一個培養機構，其實學院係可以更主動咁參與咧一個地區一個國家裏邊咧應對老齡化嘅一個咁樣嘅任務，因為呢個係一個全社會嘅任務。咁而喺度人才培養方面咧，我亦覺得唔係淨係單純係一個專業人才嘅培養，專業人才嘅培養係非常之重要。所以喺我哋嘅護理嘅學士學位課程嘅設計裏邊咧，應該要更多關於呢個 home nurse 嘅一啲嘅內容啊。雖然我哋都有，但係咧唔係一個整合嘅啊，唔係一個咧協調同埋系統嘅一個宣傳或者係教育。咁而咧呢個喺專科護理方面啦，喺一個社區護理咧，亦都要更加着重咧呢個部分。又隨住澳門嘅老齡化係越嚟越嚴峻嚇，咁除咗專業嘅人才之外咧，我哋覺得咧啲應用嘅人才，即係話咧係喺護士之下嘅一啲協助嘅人啊，譬如 HCA 啊或者係助理人員啊呢啲嘅呢個精心嘅培育嚇，唔係咧求其。而係精心嘅培育咧，對於應對呢個老齡化嚟講，亦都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一環。咁所以我覺得咧，喺作為護理學院嘅院長咧，我覺得係未來嘅發展嚟講咧，係一啲精英嘅人才，即係專科護士啦，專業嘅人才護理人員啦，同埋呢一啲應用嘅人才，就係咧呢個協助嘅人員啦嘅一個團隊嘅培育咧，係非常之重要，對於 home care nursing 嘅發展。